明謝時間啦。幾個月冇讀啦，要生疏。好，每讀兩個單位，希望大家俾啲掌聲啦。好，多謝我哋嘅主辦單位光尚娛樂，協辦奇人娛樂英國。OK， you know the rules, right？ 冠名贊助 Cash 音樂娛樂平台。多謝出品及藝人經紀公司我公司 Megafeel。多謝金生啦，亦都好多謝我哋嘅巡演總監 Karen、Event Team 嘅 Stephanie、Vanessa、Aaron、Terry。哎呀 ，brother 音樂總監，好多謝我哋音樂總監 Aaron。見到你哇，真係絕世好男人啊！真係又飛又識音樂，又做 gym 真係。你都係啊！你都做 gym 啊！係我好榜樣嚟嘅真係，我希望我結咗婚之後會好似你咁。不過有排你放心。好多謝我哋嘅吉他 Kimmy、Bass、Jackie、和音 Raymond。鼓手 Cortus、Programmer James。好啦，好多謝我哋嘅舞蹈總監及大佬阿 B 哥，同埋多謝所有嘅 dancers 啦，由香港跟落嚟英國多謝你哋。好多謝 Hair 嘅 Lilian、Makeup 嘅 Mayling 同埋服裝嘅 Pippa。Momix 阿聰 ，House 嘅 Jennifer， 仲有導演 Pony， 哎呀，多謝，我成日呢個監製成日話我欺凌佢，但係其實真係蝦佢真係好得意啊！佢好好啊，好多謝我哋嘅監製西榮，真係啊！佢好少出咁遠嘅門口啦，仲跟我過嚟，真係。我哋安姑姑咧，我哋平時你哋知唔知㗎？安姑姑嘅唔知啊？唔知啊！我一個口頭禪嚟嘅實，係啊！我哋有時見到邊個，見到細榮，我一見到安姑姑。安姑姑。好啦，好多謝所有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，多謝大家，多謝 Karen 同埋 AM Team 啦，仲有多謝我哋現場咁多位嘅我嘅歌迷同埋觀眾。好，今日彩排嘅時候我都話今日要講咩？話有個好消息要同大家講。係啦，冇錯。其實我已經準備繼 Stanley 之後，變大隻要去澳門開 show 啦。6月幾號我唔知㗎。19至21、23㗎啦，我哋知啦。19至21，你點解你知？3晚㗎，唱。OK， 係啦，希望大家多多喺澳門支持啦。好，跟住係呢一首歌，我喺我嘅香港嘅9場演出入邊都真係 solo 淨唱咗一次。情緒30年。好多謝呢一首歌嘅填詞人，因為好多 fans 聽完之後都話真係幫咗好多人，所以我一定要喺呢一個地方唱俾呢位填詞人親自聽下。Welcome, thank you.